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KBG TCG 啦。今日咧，你見到你前面咧就有3個比卡超嘅泡沫盒啦。咁咧前排咧冇乜拍片，因為咧諗唔到有咩想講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近排咧就買咗呢3個盒咧，咁就變咗又有嘢講啦。如果你冇一路關注嘅話咧，呢3個盒咧就係廣島啦、福岡啦，同埋唔記得咗Tohoku、Fukushima 同埋唔記得咗。都係 Hiroshima 係，總之有3個啦。咁呢幾個盒咧就係上年出噶啦。咁當時一出嘅時候咧，就即係俾人買到好貴啦。咁 Pokemon Center 嗰邊咧，即係日本 Pokemon Center 嗰邊咧，就決定要再反啦。咁佢呢個就係再抽獎，好似再抽咗1輪定係2輪嘅。咁都冇乜所謂。對於我呢啲咧，永遠都唔抽嘅人嚟講咧，抽幾輪係冇意思嘅，只有市場價先有意思嘅。咁咧，相比起啱啱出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即係各自都平咗好多啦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自己有最多嘅就係上面呢個啦，同埋下面呢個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佢哋係即係張卡本身勁啲嘅。你睇佢呢度有寫係張卡係咩樣嘅，睇唔睇到？擺落嚟先。係就呢張，或者我可能都會之後夾 screen 就擺翻上去啦。係啦，咁我覺得以卡嚟講咧，就係亞斯啦，同埋李月龍咧係好啲嘅。咁但係個咧，你淨係講個盒子盒咧，淨係講個盒咧，係冇介意嗰張台好亂啊？你淨係講個盒咧，又似乎係有多啲比卡超嘅Tohoku勁啲，咁所以咧都擺翻好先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你可以每樣都買下嘅，趁佢而家平。咁就即係我都有幾個咁樣啦，咁睇下佢哋嘅表現如何啦。我覺得咧，以過往嘅經驗嚟講咧，即係叫 Pokemon 嘅經驗嚟講咧，呢一啲嘅紀念盒咧，因為始終係紀念啦，咁其實都唔係真係有好多啦。咁所以咧，永遠都有新入坑嘅人咧，係會即係想要呢個比卡超啦。好似呢邊睇唔到個比卡超頭，你哋冇係比卡超係，咁就會即係有人想要啦。咁同埋呢啲咧，印咗輪之後都唔會印好多嘅。雖然咧有好多時呢啲嘢咧，都係你買嗰時都會覺得有好多啦，然之後你覺得全部都唔值錢咁樣。因為咧，大家唔好忘記，雖然我唔係話呢啲咧會好似 Mario 比卡超或者 Luigi 比卡超咁癲啊，咁我都覺得係唔會嘅。你有咁嘅期望咧，就太有期望啦。咁但係我有時都覺得係講呢樣之前咧，我講埋呢個 Luigi 同埋 Mario 先。嗰時咧，佢哋啲盒咧都係多到係喺 Pokemon Center 你隨便行入去都買到嘅。咁就而家咧，就你可以話佢嘅起步嘅價錢咧高過當年好多啦。咁但係即係有好多嘢同當年都唔同啦。咁就我覺得好難比較嘅。咁另外咧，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因為咧我都即係正常嚟講咧，你都唔會期望咧呢3盒咧係會有一日好似呢個 Luigi 同 Mario 咧呢個咁值錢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唔會係咁，即係我覺得有時係大家買嘢，即係未必係你啦。即係我見到啲人買嘢咧，佢哋會覺得，如果你唔係用100蚊買，然之後幾年之後佢會有1萬嘅話咧，咁就好似全部都唔值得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唔需要即係去到咁誇張噶。我會唔會擺啲嘢喺中間 keep 俾大家睇會開心啲啊？好啦，1月咁啊，就 keep 啲新貨俾大家睇。係咁咧，就即係我覺得有時你其實唔需要咧，即係啲嘢去到咁誇張咧，都可以噶嘛，人都可以噶嘛。即係例如你可能就係買完呢幾個盒，咁可能你買嘅時候係1000幾蚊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幾年之後可能佢俾咗3000咁先算啦。咁係又唔係成萬蚊，唔係好似 Luigi 嗰啲咁值錢啊。咁但係由1000蚊升到上3000蚊唔好咩？你問我咧，即係除非你係呢個運氣非常之好嘅人啦，或者係呢個即係叫做非常之強勁嘅呢個 day trade 嘅人啊。咁如果唔係幾年入邊可能漲2-3倍嘅嘢，我覺得都唔易揾嘅。即係做生意唔計啦，你做生意有時即係你嗰個年頭做得好，咁就好好啦。咁但係有時你話買一盒純粹就係擺喺度。咁其實唔使樣樣都係要漲到天價咁先至係叫做你買啱咗啊嘛。咁所以就係我覺得，如果你而家入坑或者你想即係叫接觸下即係唔同嘅 Pokemon 嘅產品，因為其實呢3個我覺得買得過，而家都算係平。咁你嘅雞腎平嘅時候買噶啦。咁卡牌其中一樣都得意嘅就係咧，好多時佢平嘅時候咧，啲人就會講到好似唔值錢啊，咩都冇乜用啊。咁你然之後你去買咧係會俾人笑嘅咁樣啦。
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都笑你買啲咁嘅嘢咧，咁嗰個時候咧就似乎係你真係應該要出手去買啦，因為咧根據我哋嘅常識咧，即係叫做成功嘅人啊，嗰啲咧都係少嘅人嚟嘅，少數嘅人啊，咁多數嘅人咧都唔係特別成功啦，即係普通咁樣啦，即係普 average 嘅意思就係 average 嘛，咁大部分嘅人都係普 average 嘅時候，你又想做啲唔係 average 嘅嘢嘅時候，咁我覺得即係你努力咁樣去做一啲即係叫做同 average 嘅人唔同嘅嘢，咁都係應該嘅。咁即係你話唔係 average 都仲可以係低過 average 嘛？咁呢個當然啦。咁所以你都自己揀翻啲即係合理嘅事情去做啦。咁但係同時咧，我覺得有時你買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考慮下。即係我而家話即係全部都係千頭咁樣啦。咁但係你即係千頭嘅時候，你同一個價錢你可以買唔同嘅嘢噶嘛。咁例如你即係可能當你望住呢隻 Gatsby 嘅 AR，咁可能佢而家好似都唔夠100蚊喎。你可以買11、2張。咁到底買11、2張呢個 Gatsby 嘅 AR 好啊，定係買一盒呢個好咧？咁又或者咧係去買啲其他嘅嘢咧？即係同一嚿錢到底買啲咩好咧？因為即係而家呢個價錢咧，即係1000幾，我當1200蚊一盒啦。咁其實1200、1300到你可以買2盒 Prismatic Evolution 嘅 bundle 啦。我而家冇喺手邊係，咁但係你都可以買嗰個。咁你覺得幾年之後會係啲乜嘢會升得最多咧？咁就即係如果你未知道嘅話咧，咁呢個 channel 有時除咗講新聞之外咧，咁我都要講下 Pokemon 卡嘅其他嘢啦。咁其中一樣咧就係你可以點樣透過買 Pokemon 卡咧賺到多啲錢，去買多啲其他卡啦。喺出邊嗰隻雀嘅喺度嗌啦，希望就唔好收音收得太差呢條片。不過就算收音收得太差都冇辦法。咁你都可以諗下，即到底你賺到幾多錢你覺得滿意嘅咧？如果你係新嚟即係新加入 hobby 嘅話，你可能覺得你買啲咩咧，聽日都會升嘅。咁但係只能夠講唔會成日都係咁咯。咁就即係大家都係量力而為啦。雖然你覺得好多嘢都好容易會升咁但係即係會跌嘅時候，都係有機會會跌噶嘛。咁所以嘅話，嗰啲碌爆晒信用卡啊嗰啲咧就不鼓勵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大家都係大人啦，咁你會做啲咩咁就自己決定啦。咁就大概都係想講呢樣啦，即係一嚟就係同大家介紹呢個，即係而家係即係估計上片嘅時候都應該都係3月1號嚟嘅。咁照計咧，而家咧都係個唔錯嘅時間你去買呢啲啦，除非你喺 Pokemon Center 抽中啊。另外一樣我都想講嘅就係啲人成日都我喺 Pokemon Center 抽就得啦，咁我唔使買呢個即係高過原價嘅嘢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淨係買嚟儲下，每樣一盒你運氣好抽到咧，咁當然係冇問題啦。咁或者你係嗰啲run bot 啊嗰啲我唔知啦，即係總之你係用機械人一買到100盒嘅，咁我都覺得冇，即係我自己有，即係我就係即係咁人，你知道係有人會唔會咁做噶嘛？咁即係個遊戲係咁你就跟住玩啦。咁即係除非你係呢兩類咯，如果唔係咧，可能你純粹係即係可能要想要一啲盒嚟儲，但係你又即係你想要多啲，即係你 Pokemon Center 應該講，你 Pokemon Center 你可以抽到幾多盒啊？咪又係頂多唔知有2 set 咁樣啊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要多啲嘅話，你基本上都一定要去市場嗰度買噶嘛。咁你去市場買就唔會係你原本個價咯。咁當然係咁講，即係到你買嘅時候都唔會係原本嗰個價啦。咁所以有時即係到底，即係我覺得係，即係就算你而家講到話美國佢哋寫美版嗰啲，即係有 bot 啊嗰啲都係。如果你即係有嚿錢，即係可能我當你有10萬蚊咁先算啦。有冇人會抌10萬蚊去買呢啲嘢？但係當你有10萬蚊先算啦。咁你想全部買晒呢啲盒嘅話，你決定要去 Pokemon Center 嗰度抽啊？咁你係會使唔使嗰嚿錢噶嘛？即係除非你好勁，你用 bot 啦，你係會使唔使嗰嚿錢？咁即係你多咗，你本身計劃用嚟使嘅嗰嚿錢冇全部投資到咧，其實係即係一個失誤嚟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對於想要一樣嘢，想一定 quantity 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冇乜選擇，咁一定係要出街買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咁樣啦。咁就今日講嘅嘢大概就係而家係購買嘅機會啦。我自己覺得，第二就係對於回報嘅一啲合理期望啦，即係冇覺得樣樣嘢買完之後50倍就係唔值得買，咁就咁樣啦。所以我覺得即係可能你本身有其他嘢係可以做到呢個績效嘅，所以買完之後1年再5個10倍嘅嘢全部都唔值得你買咧，咁 OK 嘅，即係個人嘅 opportunity cost 都唔同嘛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可能去過多3年5年佢升到3倍，
或者快兩三倍咁，我覺得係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滿意嘅呢個績效咁樣啦。咁最尾可能就係即係唔好太專注喺呢個一定要買到原價上面，因為原價咧基本上都冇乜意思。我之前拍過好多條片咧講呢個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冇乜意思嘅原價啦 MSRP 啦。咁喺呢度就唔重複咁多啦。希望咧呢條片咧都對你有啲幫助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